下一站磚頭學問，有好多同屋有關嘅貼士㗎。呢個可以喎，睇下先，唔錯唔錯，呢個好。呢個唔錯喎。係啊，呢個我都覺得唔錯。睇呢個幾大隻喎。大隻啊？唔係我嘅題目。唔係你個題目。呢個有6尺高喎。哇！呢個啱我，呢個啱我，呢個我中意。其實咧，我後邊有好多靚仔嘅。咁好啊去睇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，一齊睇下。 Let's go。嗱，咗呢度啦。哇！真係好多筍盤喎。嗱，阿 Wing 啊，我就要揾你做幫手啦。我上年咧就覺得我買少咗蓮花啦，因為1個月之後咧，佢哋全部都謝晒啊。點解會咁嘅？咁我今年係咪要買多啲啊？ OK， 嗱，你要先咧知道你屋企嘅環境，OK，你要知道你有多陽光啊、少陽光啊，咁每個植物咧佢會有個牌，佢會寫住佢個要求。嗱，譬如咧依個花咧，佢中意咧半陰半陽㗎。你見到個牌咧，有個陽，有個太陽 ，OK， 一半係黑嘅，呢個半陰半陽咧。咁啊依隻咧就中意多陽光，大太陽，大太陽，佢中意爆晒嘅。OK， 所以咧你買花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揀啱。如果你屋企咧多啲陽光咧，你最好買呢隻。呢種係啦，咁啊，如果你屋企咧少陽光咧，你就可以買呢隻。春天咧行花園咧就好似行魔一樣，呢個又中意，嗰個又中意，呢個又想買，嗰個又想買。咁唔同種類嘅花可唔可以種埋一齊㗎？你可以種埋一齊 ，OK， 但係咧又係一定要睇每個花個要求。嗱，譬如咧，如果你依兩隻花一齊種咧，嗱，呢個中意陽咧，呢個中意嘅陰咧，始終咧有一棵會死㗎。OK， 所以你種埋一齊嗰時咧，一定要陽光跟埋陽光，陰跟埋陰個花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咁如果同樣都需要大太陽嘅花，可唔可以即係好似一樣一棵咁樣分隔開嚟種㗎？你可以咁做，其實但係我自己咧覺得咧，如果你想去好睇啲咧，依度種一 group， 依度種一 group， 譬如三棵，咁就最好睇啦。咁樣好睇啲。嗱，我知道種花咧就有佢哋嘅花期啦。咁春季嘅花一般都會開幾耐㗎？多數我哋講2至4個禮拜啦。哦，唔係好耐嘅啫喎。好耐啦，係春天嘅花期咧比較短啲，同埋咧如果天氣咧突然間比較熱咧，佢個花期會更加比較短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想知道個花期咧會係幾長咧，又要睇牌，因為每個牌咧佢後邊係都會寫住佢個花期啦。譬如呢隻花咧，佢開到4月開到5月，1個月左右，1個月差唔多。嗱，咁種花嗰陣時需要留意啲乜嘢㗎？即係好似譬如曬太陽啊、淋水啊或者施肥啊嗰啲。OK， 肥同埋水其實都幾緊要啦。嗱，你最好咧種花之前咧要準備嘅你啲泥係最好咧，你可以放啲牛糞啊、羊糞落去，OK， 同你啲舊嘅泥溝埋一齊先 ，OK， 咁啊第二咧水咧最好咧乾先淋水，唔係一定要天天淋水，咧每個星期淋水。總之你睇個泥，如果你覺得好似有啲乾咧，就淋啦。原來係啊，如果你淋太多咧，你啲根咧全部會爛晒。咁開完花需唔需要掘走佢㗎？其實唔需要 ，OK， 因為咧呢啲全部都係多年生嘅植物。佢一開完花咧，嗰啲花謝晒咧，佢會繼續生葉出嚟嘅。咁樣咧，冬天佢會瞓覺，出年會再生翻，再開花。嗱，咁我哋春天咧，平時咧雨水又多，天氣咧又唔穩定，咁應該點樣揾花、點樣揀花同埋點樣種花㗎？OK 啦，你春天買花嘅時候咧要小心啲，因為你要留意呢啲咧其實係溫室種嘅，佢有啲脆弱嘅。OK， 咁樣咧，如果你而家種出外面，突然間結冰，呢啲花咧全部會死嘅。OK，咁啊，所以你最好咧，你可以買翻屋企
而家如果天氣好，放從外面，咁樣咧，如果夜晚比較涼咧，放喺車房入邊。鴨咧，如果你都已經種咗咧，夜晚凍咧，你可以攞個桶啊，攞個紙盒啊，冚住佢，冚住佢，保護住佢哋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嗱，咁如果我住 condo 嘅話，平時咧淨得個 balcony 或者個 space 比較細嘅話，咁應該點樣種花同埋揀啲邊種花㗎？佢需要冬天瞓覺。OK，咁啊，如果你個 balcony 咧就冇個花園咧，咁樣佢就冇地方瞓覺啊。你最好咧要揀 annual。哦，呢種啊，呢啲咧我哋叫一年生嘅植物咧，小花仔咧全部 annual。你而家種咁樣咧，佢一路開花開到差唔多11月份，一結冰咧佢就拜拜啦，出年再買。咁多謝晒阿 Wing 啊，介紹咁多嘅筍盤，咁下次咧我就知道點揀啦。